Vivian，你係馬拉嘅旅遊大使，有咩好嘢分享下？馬拉真係好多好多你估唔到嘅坊間藥引咯，分享下。分享啲嚟聽下。我啱啱見識過一種好名貴嘅藥材藥引，咁呢，好多明星呢同有錢佬都想揾，但係永遠都揾唔到嘅最頂級嘅嘢嘅藥引。咁巴閉咩嚟？好啦，分享下啦。但係我唔知得唔得嘅喎。咁但係呢，就好多有錢佬話俾我聽呢，佢好得咯。尤其是係對癌症嘅第4期啦、糖尿病啦、奇難雜症啦，咁可以幫助延續到生命噶啦。咁乜都得，咁所以我都有買咗盒嚟，買咗2盒嚟看下門口咁咯。咁而家我都有研究緊咩嚟㗎？咩嚟㗎？嘅，好貴㗎喎。攞 show 俾大家睇下啦。呢個唔知咩嚟㗎？箭豬棗啊！咁我自己都好八卦啦，我都會開嚟睇下啦。咁講到哇好勁喎，咁又話血棗啦，咁呢個係血棗嚟㗎，呢個嘢唔平㗎，呢一個呢度咧，呢盒嘢一罌仔咁樣一罌仔啊，咁樣就3000蚊馬紙嘅，即係港紙大概係差唔多6000蚊咯。係差唔多6000蚊，即係喺當地買啊，喺沙巴嗰度買。咁我自己買咗2-3盒擺喺度看門口啦。咁講到咁特別嘅嘢，咁佢係咁樣粉狀嘅。咁呢度就係1克，咁其實佢好似分10次食咯。咩味道啊？試俾大家睇，其實金金地咯啲粉，好金啊！我哋話可以解酒喎。咁其實我覺得你攞呢一啲嚟解就好鬼嘥咯，養生啊、保健啊，同埋講話有啲人呢，即係糖尿病啊，成隻腳傷晒呢，即係嗰啲骨科醫生咯，最馬來西亞骨科醫生都係有用呢啲成隻腳傷晒啊，冇傷口啊，即係滲呢啲粉落去咯。但係真係好貴咯，滲黃金咯，同埋第4期 cancer 糖尿病啊嗰啲等等啦。因為我都喺度睇緊嘅，咁呢本書啦。入邊都有好多內容嘅，有關箭豬棗，同埋點解箭豬棗係沙巴出名呢？同埋點解我敢買呢？因為佢係有牌照嘅，最緊要佢係有真係有 laser 嘅。咁全部同埋都有晒證書嘅。如果你哋去沙巴都可以話俾我聽，話俾你聽去邊度買咯。咁如果喺香港嘅，我都有擺貨喺度嘅，你都可以問我攞嘅呢一隻。就係咁啦，其他自己睇啦，箭豬棗嘅嘢。